嗰下我就係睇到啊，主嗰個工作其實係我哋想像唔到嘅嗰個時間嘅安排，而且佢係不斷係即係不斷嘅為着我婆婆啦，為着佢所愛嘅子民去到作工咯。好，早晨啊，蕭傳道。早晨啊，海婷。好，今日我哋已經讀到去40天靈修計劃嘅第34日啦。咁我就想問下蕭傳道你呢，喺為呢一個40天靈修小冊子去到寫默想嘅時候，究竟係點樣去到構思㗎？我自己就會諗靈修其實係與神建立關係嘅。記得以前神學院嘅老師講過，靈修其實唔係研經啊，亦都唔係釋經。我哋唔會好似平日上主日學咁樣去理解嗰段經文嘅，而係咧我哋需要咧同神有一個交流嘅喎。喺聖經裏邊，其實耶穌佢喺地上生活嘅時候咧，佢都好着緊同天父交流嘅。譬如佢喺曠野40日嘅禁食祈禱啦，同埋咧佢會喺好繁忙嘅侍奉裏邊，佢都會特登抽時間嚟到去禱告、獨處、親近神嘅。咁所以咧，靈修其實係一種與神溝通嘅關係嘅建立嘅模式嚟嘅，能夠幫助我更加深刻嚟到去認識神啦，明白神嘅愛啦，同埋咧神咧佢嘅工作啊等等咁樣嘅。並且咧係讓我更加可以咧同神有一個親密嘅聯繫嘅。靈修咧，亦都係令我諗起啲乜嘢咧？第一樣就係諗起受苦嘅主耶穌基督啦。第二樣咧就係我會透過經文咧求聖靈嚟到去引導我，叫我咧究竟係點樣明白呢一段經文係同我講啲乜嘢啦。跟住第三咧，我都比較着緊嘅就係究竟呢一段經文同弟兄姊妹有啲乜嘢關係？因為其實神同我講唔代表一定係同弟兄姊妹係一樣噶嘛。咁所以咧，我都需要透過禱告嚟到去求神去啟迪我呢一方面嘅。原來係咁樣。咁我想問下啦，因為今年嘅主題係叫做十架下與主相遇啦。咁我想問呢個主題帶俾你係一個點樣嘅提醒呢？我會將佢分兩方面嚟到去睇嘅。首先就係十字架，然後就係與主相遇。首先講十字架，十字架咧我就會嚟到去諗，究竟我係點樣看待十字架？十字架對我嘅意義係啲乜嘢嘅？喺靈修裏邊咧，我亦都有提醒弟兄姊妹咧，其實係當中我哋係需要喺神面前嚟到謙卑。謙卑係講緊我哋對神嗰一個嘅態度，態度係好緊要嘅，背後係反映緊究竟我哋用乜嘢嘅眼光嚟到去睇耶穌。咁如果我哋係向上望喺十字架上邊嘅主耶穌啊，定係我哋向下望喺我哋腳下邊嗰一個主耶穌咧，係好唔同嘅。當我哋向上望嘅時候，就代表我哋係仰望神、敬畏神、尊敬神，嚟到去敬拜神。如果我哋嚟到向下望主耶穌嘅時候咧，就代表主耶穌喺我哋心裏邊嗰份嘅分量其實都好有限嘅啫。然後第二就係與主相遇啦。頭先講到十字架就係代表我哋同主耶穌嗰個直向嘅關係，而與主相遇咧就係同主耶穌嘅橫向嘅關係喎。橫向就係講到我同主耶穌嘅距離究竟有幾遠或者幾近啦。譬如我哋會每日都會靈修啊、讀經啊、祈禱啊、敬拜啊，又或者咧我哋都會參與好多唔同嘅節日，嚟緊有受苦日崇拜啦，又有呢個復活節嘅崇拜啊等等。咁但係我哋做咗呢啲咁多嘅嘢，代唔代表我哋同主耶穌嘅距離好近呢？好似而家咁，我同海婷係咪好近嘅距離？但係其實我哋兩個個心係咪好近嘅咧？呢一樣嘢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叫我嚟到去諗翻究竟我同主嘅關係係點？我每日親近佢，但係其實我同佢係好遠定係好近呢？原來係咁。係
咁唔知道大家喺過去呢個禮拜咧，究竟喺靈修嘅方面咧，同神嘅關係又係點樣啦？咁咧喺今個禮拜嘅靈修入面咧，我都有頗深嘅體會啦，特別係讀到去第31日嘅靈修材料啦。咁咧當中咧嘅經文咧就係講述到耶穌咧向帶住12個門徒啦，就去到同佢哋講咗一啲好似預言佢將來會受苦嘅一啲事情啊，即係被凌辱啊，交到去外邦人嗰度啊，又被戲弄啊，被鞭打啊，咁樣又俾人殺啊，3日之後會復活啊，咁樣。咁其實咧喺默想嗰度咧，廖傳道都係有提到就係話門徒咧其實係唔明白耶穌佢所預言嘅一切啦，因為咧呢一樣嘢其實係同猶太人佢哋所期望嘅嗰個彌賽亞嗰個形象係非常之唔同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提醒到大家咧，係要去到信靠為我哋死而復活嘅嗰個主啦。咁其實我呢個禮拜咧都有一個好似得着，即係好體會到神嗰個嘅藍圖或者佢安排嘅時間，其實同我哋想象中係非常之唔同嘅。即係因為咧，今個禮拜咧，我就係見證咗一個好似神喺我婆婆身上一個轉變，係因為咧就係佢都返咗教會一段時間啦，但係咧同時間咧佢以前就係拜偶像嘅，咁佢一路就算話係決咗志之後咧，佢仍然都係每一朝都會可能上香去度拜啦，咁即係就算佢決咗志話我相信主耶穌啦，但係咧佢仍然係會做返以前嘅嘢嘅。咁我嗰時就好唔理解，因為你已經決咗志，你係相信主耶穌㗎嘛，你點解可以仲拜其他嘅偶像咧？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喺佢嘅心入面都會有好多嘅不安，就覺得如果我唔再做呢一樣嘢，可能我就會俾嗰個人，即係嗰個偶像嗰個被懲罰啊，或者點樣啦。但係咧，去到啱啱過去呢個禮拜咧，我體會到嘅一個轉變係佢竟然聯絡咗人去到話開始安排送走嗰個觀音咁樣，咁我就喺度覺得哇，係啊！呢個真係好被感動，同埋真係會覺得當其時我唔理解神點解好似俾佢可能開始接觸呢個信仰啦，甚至係決志信主啦，但係仍然係好似主仍然好似冇改變佢嘅生命咁樣。但係嗰下我就係睇到主嗰個工作其實係我哋想像唔到嘅嗰個時間嘅安排，而且佢係不斷係即係不斷嘅為着我婆婆啦，為着佢所愛嘅子民去到作工咯。係咁，呢一樣嘢係我今個禮拜嘅一個得着啦，同埋體會到嘅嘢。咁唔知道大家會唔會都係喺呢個今個禮拜都係有同主相遇嘅時間啦？咁樣咁我哋咧今個禮拜咧都係有一啲嘅由弟兄姊妹嘅分享啦。咁佢咧就係提出咗一啲嘅疑問咁樣嘅。咁特別係可能呢個禮拜我哋都有講，即係個靈修材料咧，都係特別着重去到講信心啊，去到講點樣信靠主啦。咁特別可能33日咧，就提到咧，我哋係要全然去到信靠呢一位為我哋死啦、為我哋復活嘅主耶穌基督，而且亦都係要活出呢一份嘅信心。咁呢個弟兄或者姊妹咧，就提出咗一個疑問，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喺每一日咧更加去到信靠主？點樣可以活出呢份信心？呢份信心我哋點樣可以逐步去到增強呢？咁樣。如果講開信心呢一樣嘢，其實聖經都好多經文都有提到。我就諗到咧，其實係信心裏邊咧，聖經講過咧，我哋係要行出嚟嘅。所以咧，我哋話我信主，我可以為主耶穌死，為主耶穌做乜嘢？咁但係如果我哋係得個講而唔去做咧，咁呢個信心其實都顯唔到出嚟，係咪啊？咁所以咧都好鼓勵嗰一位嘅弟兄或者姊妹啦，同埋各位嘅弟兄姊妹咧，我哋可以透過譬如嚟緊仲有一段時間就到呢個受苦日啦，所以我哋咧都要學習嚟到用信心去行啦。可能我哋唔係話哇一步就跨到好遠，而係我哋每日跟隨好似小冊子嗰個提醒咁樣，我哋可能我嘗試可能今日我去飲少啲咖啡咁樣樣，我又剩翻嗰啲錢咧就可以奉獻啊。又或者咧，我有一啲嘢咧平時好中意做，好想做嘅，咁我而家就做少啲啦。咁其實都係一個訓練信心嘅方法嚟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如果喺聖靈9個果子裏邊，我哋就係要學習
節制啦，即係我哋喺今個星期試下學習節制啦。有啲嘢我哋好中意做，好常做，我哋試下今次唔做咁多，做少啲，然後我哋咧就嚟到去目標就係為着受苦嘅主。既然我哋受苦嘅主都可以為我哋釘喺十字架嚟到犧牲，哇！呢一樣嘢咧唔係我哋可以想像得到嘅。佢嗰個受苦咧係真係好痛苦，喺十字架上邊6個鐘頭喎。咁但係我哋又可以為主做到啲乜嘢咧？咁所以咧都鼓勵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嚟到去行一個信心之旅咯。好啊，咁即係好多謝咧，今日咧都係邀請到蕭傳道同我哋一齊嚟分享啦，即係都聽到咧蕭傳道都係提醒咗我哋咧，靈修其實係個重點咧係同神去到交流啦，去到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啦。咁都希望咧各位嘅弟兄姊妹咧都可以透過呢40日嘅靈修咧，去到同神交流，去到溝通啦。而且咧亦都係我覺得蕭傳佢對於今年嗰個主題嗰個嘅提醒，其實都係好可以代表到埋，即係可以擺埋落去我哋各位弟兄姊妹嘅心入面啦。即係我哋究竟係向上望呢一個十架，去到體會到神佢係幾配受我哋去到尊敬，去到敬崇佢啦，定係我哋係其實向下望緊，而係反映緊我哋內心對於主去喺我哋心入面嗰個嘅分量，其實都係比較有限啦。定係我哋其實真係可以好愛主，去到愛主為佢去到捨下我哋一切咁樣，甚至係慢慢去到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咁樣活出嗰種嘅信心啦，去到同主去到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去到反思我哋同神嗰個嘅距離嗰個關係係點樣嘅，係啦，咁好鼓勵咧。其實我哋真係剩低最後一日最後一個禮拜嘅啫，即係呢一個嘅40天靈修，咁都好鼓勵弟兄姊妹咧都係可以繼續堅持呢最後一個禮拜嘅靈修啦，同埋咧都鼓勵大家咧可以繼續喺呢個 QR code 或者去到實體去到投稿，去到寫翻低大家喺呢個最後一個禮拜嘅靈修，佢哋有啲咩心得嘅？咁我哋下星期就再見啦。好啊，好，拜拜。拜拜。